今日咧就要開箱，近排都好多客人中意買一啲嘅沐浴用品啦，天氣好熱，咁咧好多客人都中意沖涼嘅用品。今日咧就收到一部分嘅客人訂單啊，有啲客人咧就中意喺呢度攞啦，平時咁又可以喺度 booking 嘅時候做 treatment 嘅時候攞翻去。有啲就中意送俾朋友，咁今日咧我哋就睇下啲客人訂咗啲乜嘢，因為都係我啱啱執緊一堆就係貨客人嘅。呢個就係頭髮嘅精華液 Hair Serum， 呢個客人一次過訂4支喎。好啦，呢啲都係客人產品，所以我擺埋一堆。好啦。跟住仲有啲乜嘢呢？就係呢個洗頭水啦，呢個超級回購產品，你睇下一次過就訂咁多支就知乜嘢好嘢啦。呢個就係防脫育髮洗頭水同埋養髮水，仲有呢個養髮水。呢個連續用呢，可以減少脫髮62%，連續4星期用。咁同時間咧，呢個係任何頭髮、任何人都啱用嘅。生完 BB 會甩頭髮，長頭髮會容易甩頭髮，中年亦都會容易甩頭髮。成日用髮品，即係譬如係一啲 hair spray 啊、一啲髮泥啊、一啲化學產品嘅，都會容易甩頭髮。呢一個可以幫助生頭髮同埋防止脫髮嘅。呢個好啦，跟住咧。就係講呢一個護髮素，其實叫養髮水，佢係水劑嚟嘅。咁同埋嚟講咧，佢係可以令到有啲人唔用護髮素，但係呢個咧係育髮嘅，係令到頭髮咧生翻出嚟豐盈啲啦，同埋咧同時間係俾養分你嘅頭皮嘅。佢係水劑，你用嘅時候按摩頭皮同埋頭髮濕嘅頭髮用，咁然之後沖水，咁就可以好簡單好方便咯。係啦，咁就係呢啲啦。咁跟住然之後再睇埋另外一箱係乜嘢嚟咯喎？咁咧呢一箱咧就係哇，呢個客人真係識貨嚇。呢個咧就係呢一個係乜嘢咧？係一個沖涼液啊嚇！呢個沖涼液點解？哇！佢一訂咁多支咧，之前已經買好多支噶啦。因為呢個咧係其實有一個客人咧，佢背脊係勁多呢一個嘅暗瘡啦。用咗之後咧，啲暗瘡冇晒，得翻少少印，咧慢慢等佢退啦。呢一個沖涼超級好用，同埋佢個香氣好清新。呢個設計咧，全部咧已經係新包裝，好靚啦。咁呢度咁多啦嚇，咁多支。咁仲有body lotion咯喎，搽埋佢先。body lotion 又係超好用，完全一啲都唔腍。同埋好清爽，好舒服，就算夏天用你都唔會覺得黐笠笠，係好清爽，你一用就會愛上咗㗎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其他產品。